事咧就講述有一位老奶奶啦，只要見到有人浪費咧，佢就會一邊碎碎念話真係太浪費啦，一邊咧就走出嚟阻止對方浪費嘅行為。有一個小朋友啦，佢食完飯咧，剩低嗰啲飯粒，諗住抌咗佢啦，又見到啲橙皮咧，又諗住抌咗佢啦，甚至咧係將啲太短嘅鉛筆咧，諗住抌咗佢嘅時候咧，嫲嫲咧都會即刻出現。但係神奇嘅係咧，奶奶咧唔單止咧唔會責備啦，仲會教佢咧去點樣物盡其用喎。嫲嫲咧會將啲剩飯咧變成好食嘅飯團。啲橙皮咧又可以攞去沖涼，仲會咧將啲短嘅鉛筆咧綁埋一齊啦，變成唔同顏色嘅彩色筆喎。嫲嫲會用唔同嘅創意咧，將各種就嚟咧俾人掉嘅物品咧都重新利用嘅。睇完呢本書啦，我哋咧都要反思下喎，我哋會唔會喺日常生活之中咧都會因為一啲唔太中意嘅嘢啦，或者係覺得冇所謂啦，而去浪費咗啲嘢咧？例如我哋會唔會唔中意食某啲蔬菜、某啲嘢食、某種類別嘅食物咧，我哋咧就會唔食啦，就會浪費啦，就會抌喺度啦，唔理佢啦。或者咧見到啲玩具舊咗啦，啲筆太短啦，啲書舊咗啦，我哋就會隨手抌去垃圾桶。咁故事入面嘅嫲嫲咧就提醒咗我哋啦，我哋而家擁有嘅食物同日常用品咧，都係人哋咧辛苦種出嚟整出嚟嘅喎。以後咧，我哋都要盡量唔好浪費，要物盡其用，就千祈唔好挑食啦，或者係覺得件嘢舊咗咧，就隨隨便便就抌咗佢啦。另外啦，奶奶咧用一啲舊嘅嘢咧去創造一啲新嘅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咧都可以去效仿佢嘅。咁咧有好多嘢咧唔係冇用啦，而係咧我哋冇去研究佢仲可以點樣用。例如啲好靚嘅紙盒啦，或者係飲完嘅牛奶罐啦，即係膠樽或者鐵罐嘅嗰啲咧，我哋都可以清潔咗佢啦，再去重新利用嘅。咁咧就可以動手去改造成為筆筒啦，或者係其他嘅小玩具嘅。其實網上面咧都會有好多教程嘅。咁樣咧又可以創造咗一件新嘅玩具啦，又環保嘅。如果咧你都對呢本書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嚟到我哋閱讀天地咧嚟到去睇下啦。